醃鹹蛋，擺1000毫升嘅水，擺一汁仔花椒，然後一支肉桂。搣碎佢，等佢出味啲，然後擺2個八角，開火，仲有香葉，然後擺3片薑。大概2塊香葉，加330毫升嘅鹽落去，攪勻佢，一直整到啲鹽溶化，直到啲水。啲鹽溶化晒啦，就可以關火，等佢靜止。凍咗之後就可以開嚟用醃鹹蛋啦。啲蛋啊，吹乾曬乾啦，就入樽。啲鹽水亦都攤凍咗啦，將啲蛋入咗去先。呢個樽咧一定要乾，冇水冇油，乾淨嘅，最好係用玻璃樽入。我哋揾唔到得呢個，所以緊要啦。總共有18隻蛋，就用330克鹽。1000毫升水咁煮，擺啲 spice 落嚟，而家就隔啲渣倒落嚟啦。哇！啲水都係啱啱好啊。OK， 咁就等，然後擺2羹呢啲高度白酒喺個面度，封佢，咁佢唔會變質。就用個保鮮紙蒙住，咁就封咗口佢，擺喺陰涼嘅地方，唔好俾太陽曬到啊！喺陰涼嘅地方25日就可以啦。OK， 到25日後再睇下成唔成功啦。OK，Thank you watching。